我就想分享啦，我讀今日嘅佛經啦，我學到嘅嘢。咁呢個佛經咧，其實唔係呢個佛經，呢部佛經咧，其實今日我學到嘅嘢咧，其實咧可能喺其他嘅文章入邊，我係應該係未睇到呢樣嘢嘅。咁只有咧係《妙法蓮華經》入邊先有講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好重要，就要分享咯。係啦，咁咧就其實咧，好多人咧都好希望譬如有感恩嘅心啦，係咪？感恩嘅心嘅時候咧，就會可以即係希望去報答，即係好似咧我哋學佛咁啦，我哋譬如即係覺得呢條路係啱嘅時候，咁我哋都好開心可以行到啱嘅路，咁而都希望咧好，即係個心係會好感恩，係啦，咁咧亦都係咁講，即係其實咧喺《妙法蓮華經》入邊有講咧，其實咧佛陀嘅大弟子啦，其實甚至諸梵天王咧都好感恩諸佛菩薩嘅，佢哋咧都好即係好希望咧去供養啦，係供養佛菩薩。咁而咧喺諸佛菩薩咧嗰個觀點入邊咧，點樣去為之係報佛恩咧？原來都有嘅喎，係啦。咁係咩咧？呢個咧就係喺《妙法蓮華經》嗰度睇到嘅，係啦。咁就話咧，其實咧佛咧嘅智慧好高啊！佛就話啦，佛嘅智慧好高。但係如果有人信佛嘅智慧咧，就叫嗰啲人咧就同即係叫嗰啲人咧就去講《妙法蓮華經》，同其他人講。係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即係同人講《妙法蓮華經》，係啦，目的係咧希望咧其他人都有佛嘅智慧，係啦。呢個係佛講嘅，係啦，係經我講。但係如果嗰個人係唔信受《妙法蓮華經》，佛陀就話你唔好同佢講啦，你就同佢講佛陀其他嘅經典啦，係啦，目的係令到要教導佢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佛陀啦，係嘅嗰個觀點啊，點樣去報佛恩就係咁樣咯。即時咧，其實你報佛恩咧，就係希望你咧將《妙法蓮華經》咧係講導眾生，令到咧其他眾生都可以同樣得到佛嘅智慧咯。係因為《妙法蓮華經》嘅智慧咧係唔係因為佛嘅智慧咧係佛嘅智慧咧係好高同埋好廣嘅，係啦，咁嘅意思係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真正嘅報佛恩啦，係啦。咁而咧受持《妙法蓮華經》咧，其實咧諸佛菩薩咧會好歡喜嘅，係啦，好歡喜。諸佛菩薩咧會即係你好似咧見到多寶佛啦，甚至咧係見到佛嘅分身咁。咁而呢個人咧，佢講嘅嘢咧，其實就好似如風於空中，即係咧係冇障礙，係啊，佢講嘅嘢都係真實啦，亦都係咧真正嘅佛弟子。呢個咧就《妙法蓮華經》講嘅，即係《妙法蓮華經》嗰度我學到嘅嘢。今日讀第6個目，